testing，OK，咁就突然間心血來潮啦，又想搞下呢個 tier list 嘅嘢，咁咧我就先整理咗由上年嘅加班台起點啦嘅片咧，整理到去而家 channel 最新嘅片，咁你可以見到其實就睇落好多，但係你喺度諗到其實呢度係365日咁本嘅情況下咧，就發現咧老尾我出嘅片嘅嗰個數量咧，簡直就係少到一個悲哀嘅地步。咁呢度就簡單咁評一評啦。咁其實嚟我上一次嗰個 tier list， 你會發現有好多片都好似 miss 咗咁樣啦。但係其實原因非常之簡單嘅，就係如果再翻上之前嘅片咧，我真係唔記得咗條片係做緊乜嘢。應該點都記得啲嘅，不過算啦，就唔好整到太長啦個 list。我哋就一個起點去到一個終點就算啦，好唔好？咁由上年加班台第一條片啦，就係Neo Sama 個模型啦。咁Neo Sama個模型就當時我一開始睇到咧，我自己睇落咧就覺得怪怪地，都未睇落，未睇順眼。但係之後咧，即係條片，即係我嗰陣睇直播，我覺得怪怪地啦。但係之後單個 VOD 落嚟啦，喺個剪片 app 度睇，跟住發現咧自己 cap 下圖咧 cap 咗成30幾張咁樣咧，跟住發現呢個 model 咧應該係 pick 撚咗啦。咁我認為咧應該都可以排翻個頂級嘅，因為佢係一個對我嚟講都幾深刻嘅體驗啦。呢條片係即係剪得幾開心，而即係內容上其實都唔係話超級點樣講咧，唔係超級普通嘅主題啦。因為唔知係好事定壞事啦。總之喺 Vdo 呢個 channel 咧，其實 model 上嘅 upgrade 係少得可憐。咁啊難得升級一次，其實都係一個比較深刻嘅體驗嚟。而且就其實我好難得會去認真去點樣講咧。即係雖然我唔係話睇得太多 VTuber 啦，但係我基本上係冇為過任何一個 VTuber 嘅 model 覺得佢係特別重要，或者覺得特別靚。即係對於我嚟講都係嗰個內在更加重要啦。但係今次 Neo Sama 呢個 model 係俾我感覺上係真係得意，真係可愛嘅咁樣。係啦，咁跟住呢個就係Lava Lamp 啦，呢個熔岩燈嘅條片啦。今日出嚟主要都係提醒各位要買熔岩燈呢件事嘅啫。咁就出完條片就發現係完全冇人睇㗎啦。咁我唔知可以幫 Vdo 買到幾多廣告啦。反正眼燈我自己就買咗。咁就我呢度就即係中規中矩嘅嘢就其實打錯字。即係其實中規中矩嘅話就對於我嚟講就係垃圾嚟嘅。即係我就唔係睇得明，即係點樣講咧？即係一個精華嘅 channel， 點解剪嘅唔係精華咧？咁啊！即係通常呢片冇人睇嘅話，通常都去到最後一個地步就係咩啊？就係 skill issue 咯，我自己問題咁樣。好啦，咁呢個就係呢條片係第一日加班台嘅結尾啦。咁呢啲都正正路路，咁條片嘅內容都 OK 啦，咁樣冇乜問題嘅，亦都唔似係一啲唔適當整精華嘅嘢啦，係咪先？即係想當年呢個嘅 family stream 係少得可憐㗎啦，係咪先？就係 if you know you know， 係咪先？咁啊難得3個同台出現咁樣，其實只係正路啊，正路啊。咁呢個就係 Neo Sama 嗰陣上年嘅加班台嘅主軸係就係玩呢個 Minecraft 啦。雖然個 Minecraft AI 有啲垃圾咁解啦，不過頭嗰一日啊，應該只可以話頭嗰一日係幾好睇。咁就呢度剪咗1、2、3、4、5、6、7條都係 Minecraft 相關嘅。咁你可想而知，即係上年嘅加班台其實就除咗 Minecraft 之外，就真係冇乜噶咯，係咪？我知道加班台後段係有好多唔同嘅 games 啊，即係例如係 Detroit Become Human 啊，同埋呢個嘅The Long Drive 咁樣啦。即係我相信嗱 Detroit Become Human 就即係一篤屎啦，我直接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一篤屎。但係我係咪都仲係 OK？ 即係 Detroit Become Human 基本上就係一篤屎啦。咁我係完全冇興趣睇嘅啦，即係隻 game 啊，完全冇興趣睇。而嗰個直播上即係喺一個 Vdo 玩嘅，同埋 Neo Sama 玩嘅
上唯一嘅俾我學到新嘅知識就係原來你老尾係可以殺撚咗嗰個 Hank 嘅。我真係從來冇見過有人可以行到一個咁壞嘅結局，真係唔係 Neo Sama 都做唔到。OK， 翻主題，講翻 Minecraft 呢度啦。咁第一日其實就內容上咧，我係完全唔記得咗呢條片嘅內容，即係我對呢條片嘅嗰個印象係淺到咁嘅地步咧，就即係代表兩個原因嘅，就係通常一係就應該就係冇人睇，同埋個主題冇乜特別，即係簡單啲講，就係佢唔適合剪精華噶啦，實際上就係咁。再加上我懷疑我個 thumbnail 係做鳩咗自己嘅，即係點樣講咧？我睇完個 thumbnail 其實係唔知條片我會 expect 到啲乜嘢橋段，不過我諗作為第一集係冇乜問題。呢個 thumbnail 即係你簡單啲，即係而家個 thumbnail 俾你嘅資訊就係 Neo Sama 玩 Minecraft 句號咁，但係就正因為呢個原因，就因為我資訊量借得咁多咧，我完全唔知入邊嘅情節係會出現啲咩，所以就個縮圖嘅資訊量咁少，而我又冇乜特別深刻嘅印象嘅話，即係代表應該通常都係唔適合咗嚟剪精華嘅片嚟。咁呢個就呢個我記得係呢個我 thumbnail 就將成個情節寫晒出嚟啦。咁呢條 clip 係都幾撚 pick 下嘅，我諗就都 OK 啦，即係 OK 啦。我記得好似都算多人睇啩。喺對比1、2、3、4、5總之對比呢4條啦，我就記得呢條係好爆嘅。由呢條係第2名，跟住其他嗰2條都係含咗嘅。嗱，呢條片咧，就其實我個人嚟講係覺得幾好睇嘅，但係問題咧就係個 view 數上係哭撚咗，我唔知點解啦。我可能都係 thumbnail 上我有啲出錯或者點啦，我唔知啦。但係其實條片嗰個 clip 係幾撚好睇，即係點樣講？佢哋第一次入啲地獄，跟住有好多唔同嘅事發生，有好多尖叫啊，跟住 Neo Sama 一日牛鳩V 度啊咁樣，即係呢啲位其實我覺得係幾好睇，不過就可惜啦，我都唔知點解。咁呢條片就好簡單啦 Kuma Beta 咁啊，係咪 Kuma Beta 叫做點樣講好啊？糯米 Beta 我會話係，咁糯米 base 就成功咗啦。咁 NPC 啦，即係第二種糯米 base 嘅主題。我講清楚啲，我就咁用糯米 base 應該唔會解釋得到係咩意思。即係啲好大路嘅點樣講好啊？類似過火言論啊，即係好似想當年嘅 Hololive 啊，要講一啲黃色笑話咁樣咧，跟住就覺得我記得啦。即係呢嗰個乜嘢啊？即係基本上就係呢張梗圖啊。The funniest VTuber clip 嘅就係 sex 咁樣咧。即係對我嚟講，呢啲主題就好撚屙屎嘅，就好撚垃圾嘅。就我個人嚟講係排斥啊，甚至有少少厭惡啦咁樣呢啲主題。但係我都要剪，點解？因為我知道有人會睇啦。即係實際上係 OK 好笑啩，就都 OK 啦。對我嚟講，好笑嗰個位就淨係得，因為 V 度都玩埋一份，即係呢樣嘢嚇親我嘅啫。好啦，跟住嚟就係呢個啦，呢個係 peak 剪接嚟嘅，即係我個人覺得係剪得幾好嘅。咁而且呢個 thumbnail 上我都下咗好多苦功啦，因為唔下最多苦功應該係第一張嚟嘅，但係呢張我都下得多苦功下嘅，同埋嗰個剪接上我都覺得自己係 peak 撚咗，嗰個配樂，即係如果你有睇過條片就知，即係嗰個配樂係 peak 撚咗噶啦。咁呢個就頂級啦，咁就Address Me 啦，咁即係 Annie 呢家嘢就唔係今日嘅主題啦，唔係今日嘅討論主題啦，咁我就 skip 啦，唔講太多。但係總之齋講條片嘅話就點樣講好啊？佢作為一個精華咧，呢個主題啦係冇得定噶啦，即係呢個 clip 係一定要剪精華，即係呢個 clip 係避無可避噶啦，係一定要剪噶啦，係咪先？即係去到一個，即係你剪烤肉咧，你去到一個位，如果條 clip 真係太撚勁嘅話咧，其實你唔需要做啲乜嘅，即係你只需要正常咁播好條 clip 就 OK 嘅啦。咁就我印象中我都算係有花到多，算係多功夫嘅。即係我覺得我嘅參與程度都未去到完全放屁嘅地步嘅，即係我基本上成條 clip 咧，我完全乜春都唔剪就咁掉出嚟咧，都冇乜問題嘅。其實我覺得係一條 clip 就係咁撚正。咁就我記得條 clip 最主要係我有多視角啦，
我諗有多試過呢樣嘢，應該係令到成條 clip 最升華嘅位嚟嘅。我諗即係我剪接上都花咗好多心機啦。咁佢又多 view 數啦，又多人睇啦，條 clip 嘅主題又好啦，又好笑啦，咁就頂級啦。OK， 冇乜問題。咁下一條2024年嘅聖誕節嘅 party 啦，咁入邊主要嘅內容就係一啲 VTuber 之間嘅溫馨場面啦。我會話係，即係其實呢啲溫馨場面對於我嚟講咧，就我冇乜興趣嘅，但我都會照剪，因為我知道有啲人中意睇呢啲嘢，即係我知道好少，但我知道有啲人會中意睇呢啲嘢。咁其次第二個重點應該就係唱歌同埋叫 Vito 都唱埋一份咁樣啦。咁就係啦，好似全部都係版權嘅，所以冇播到，不過都冇乜所謂啦。反正就因為我記得條片係完全冇人睇嘅，即係其實成件事就係我自己又係覺得啊，呢啲片咧一定要拎出嚟剪下噶啦，但係就冇人睇嘅咯，係咯。咁而呢條片咧花嘅心機好多嘅，因為佢好撚長，咁啊死啦。咁呢個就倒數啦，新年快樂啦。咁呢個唔係花好耐時間嘅啫。即係都正正路路嘅條片，就即係呢啲題材都唔會錯得去邊噶啦，即係都 OK 多人睇啦，我記得。咁入邊我記得係都幾好笑嘅，印象中 OK 啦。跟住好啦，去到111呢個啦，就PV 咧 PV 我要俾到最 top 嘅 level 嘅。咁嘅原因係因為我喺 PV 上花嘅剪接上嘅功夫係多到一個難以想像嘅地步，而且呢個亦都係我第一次揼一個呢個 thumbnail 係我揼過最耐嘅 thumbnail， 即係嗰個底嗰個圖啦，嗰個粉紅色嗰個 background 啦，去到隔離啲彩花啦，唔係左邊嗰個彩花係個繪師本身就有，右邊嗰啲車仔發燒列車仔嗰啲彩花咧就真係我自己整嘅。咁上下底嘅嗰兩個發燒列車仔嗰兩條嘅嘢咧，都係我自己加。跟住又裙邊啊，跟住個字幕啊、背景色啊、唔同字體啊、字體大小啊、icon 呢啲全部都係我自己揼。咁我諗個 thumbnail 至少用咗2個鐘，但係條片本身就已經唔止2個鐘啦，即係基本上都係1-2日嘅事嚟嘅。但係佢純粹係一個 PV 啊。咁去到呢個嘅。嗰個實際上嘅嗰2個鐘嘅111嘅嗰個完整記錄咧，我實際上就唔係太俾得到太高分，因為簡單啲嚟講就係條片咧就真係太長。咁對於我嚟講，即係我其實就中意，唔係話特別中意去睇一啲好 intense 啊，即係好精華嘅精華，即係例如呢一條片啦。咁呢啲就真係精華中嘅精華啦，即係你每一秒都係感覺上有娛樂嘅。但係其實我自己平時睇片都唔係呢種形式嘅，而呢種長片咧反而係比較符合我自己嘅風格。咁呢條片2個鐘，我記得咧實際上 view 數唔係話好得去邊嘅啫，而嗰個迴響上亦都好低嘅，咁其實都唔係話冇辦法理解嘅。而且我覺得其實有好多位都有得 skip 嘅，咁我留嘅嗰個部分係的確係多到一個奇怪嘅地步。我記得當時剪得到，應該話可以俾我剪到2個鐘，最主要原因係因為 Andy 同埋 Vito 同埋 Neo Sama 啦，咁3個人都喺度，咁佢哋就一直傾偈，其實嗰個傾偈上嘅內容係有趣咁樣嘅啫，但係咪有趣到需要叫做精華咧？咁就真係唔一定啦，即係我記得條片入邊最精華嘅應該就係嗰個咩 Vito 得閒嗰陣係喺度做緊啲乜嘢嗰一條 clip 咯，我諗係。咁尤其是係條片嘅結尾部分啦，我收尾嘅部分，我記得有啲部分咧係好撚多餘，我唔知點解我要留低，即係我懷疑我係純粹想湊夠2個鐘嘅啫。咁其實就我認為條片而且啦，正因為佢太長啦。太長本身唔符合效益已經衰撚咗啦，咁其實就因為太長嘅關係咧，剪接上係基本上冇落過任何功夫嘅，咁即係代表其實條片係真係偏某程度上係叫做懶惰嘅，即係雖然我譯條片可能譯咗3日啦，但係我剪條片可能剪咗30分鐘，即係當然冇咁短啦，係當係30分鐘啦。
咁嘅情況下，其實呢條片係某程度上都算係懶惰嘅一條片咧，我唔係話特別中意。不過個 thumbnail 我係幾中意嘅，即係個 thumbnail 我揼咗好耐，同埋我幾中意呢個佩斯畫嘅呢張圖啦。呢個係我嗰陣喺 New Osama Discord 度揾嘅圖，因為我就請唔起任何佩斯幫我畫啦，但係我就其實好中意用畫嘅方式嚟整縮圖，而唔係自己去拼貼一啲 VTuber 嘅截圖咁樣嘅做法嘅。不過就能力啊，即係技術問題啦。咁繼續自己拼住先啦，冇乜所謂嘅。好啦，111就大概係咁啦。咁下一 part 咧就應該係1、2、3、4、5、6、7條片都係同蘇麻有關。咁第一條片啦，其實咧佢係一條好正路嘅 gameplay 精華嚟嘅，但係其實呢條片咧又好少人睇嘅。咁我只可以理解做我個 channel 始終點樣講好啊？即係睇 New Osama 嘅唔會係嚟睇 gameplay 嘅咯，我只可以咁樣理解。但係其實作為一條 gameplay 精華嚟講係幾好睇嘅。咁呢條片應該都係同一個類型，我諗係我印象中。但係呢條片多啲人睇啦，因為我有 base 啦，我即係嗰個 click base 成分重啲啦，係咪先？咁第三條就相對就 ASD，但係即係 gameplay 精華啦，即係都係正路 gameplay 精華。我唔會話係垃圾嚟，即係佢冇人睇，只不過係因為佢係 gameplay 精華。好啦，咁下面呢兩張一個字都冇咧，就係嗰個 deep talk 嘅部分啦。一個係 PV 嚟，PV 嗰個係我剪係完全係自肥嘅，咁冇乜特別。其實個 PV，咁嗰個完整版就正路路，即係啲哲學討論啊。咁哲學討論嘅精華其實就多唔多人睇咧？我都費事 check 啦，我淨係知應該唔多啦。咁我唔排除係我技術問題，即係可能 thumbnail 啊、標題啊整得差，或者我剪得差啦，我唔排除啦。但係我通常整得出嚟都冇乜人睇嘅。咁呢度應該詞序錯嘅喎，呢個先。咁然後呢度就繼續係蘇麻嘅 gameplay，即係成個蘇麻系列都正路啊！即係對我嚟講係一個，即係比起所謂嘅哲學討論，更加似係一個 gameplay 嘅精華啦。呢個係我諗應該係極少數嘅 gameplay 精華嘅系列存在。咁即係我平時基本上唔會剪 gameplay 精華嘅。咁呢度就試一次咁樣啦。咁就整體而言嘅話，我會覺得係抵嘅，即係都係試下嘅啫。咁而且嗰個隻基因本身上都比較好，即係好睇啦，比較精彩啦。即係你唔好俾 Detroit Become Human 播篤屎俾我就，即係你唔好一嘢塞篤屎俾我咧。即係蘇麻呢啲我 OK 嘅咧，即係蘇麻呢啲我就剪嘅啦。咁跟住嚟呢個就比較特別啦。呢兩條片就唔係喺文化綠洲呢個 channel 度出現嘅。咁我開咗個小號啦，咁個 channel 名我唔講。咁總之剪咗兩條片啦。咁其實就即係都正路路。喺剪接嘅功夫上唔係話花得太多嘅，但係嗰個 clip 嗰個好笑嘅程度，值得剪精華嘅程度，我認為係點都係一個 NPC 嘅 level 啦，即係點都唔會係最垃圾嘅 level 咁樣。跟住就呢個係 Evil 生日嘅系列1、2、3、4、5集啦。Evil 生日都順便係出埋佢自己嘅 V3 皮，V3 嘅皮啦。咁就我記得佢 Evil 嘅 V3 皮一開始出就冇乜點講啦，佢棘棘地嘅，即係表情怪怪地咁樣。其實即係對比起嗰個 Neo 嗰邊咧，其實佢嘅發布我就睇得有啲OK 咁樣，即係你要明白，即係其實咧佢呢個 V3 皮拖咗好耐啦。即係我即係點樣講好啊？即係我唔係嫌佢拖，即係我唔係話拖得耐係一個問題啊。我喺度屌鳩佢拖得耐啊咁樣，唔係，而係我想講話佢拖咗咁耐嘅話，其實就冇驚喜感咯。即係我完全知道佢會做咩樣噶啦，而且佢啲動作係咩咧？我喺 New 嗰度都見過一次，所以就你成個生日嘅直播剩低嘅就係你其他嘅，即係唔會係嗰個新皮嘅呢件事啦。咁剩低嘅嘢就我剪咗出嚟啦。咁有啲 friend 嘅 call in 啦，剪咗少少啦。
咁都係啲溫馨場面啦。有啲人中意睇，有啲人唔中意啦。大部分人唔中意啦。咁呢個 Coco 啦，擺明私心噶啦，因為我比較中意睇 Coco 啦。咁呢度又係溫馨場面啦，我譯晒啦，即係冇人睇噶啦。不過 it's fine 啦，係咪先？即係點樣講咧？我唔係話特別中意呢啲溫馨場面嘅片嘅，但係有時候我覺得呢啲場面咧，你係應該記錄落嚟。咁你喺未來，可能你向前睇一睇嘅時候，你就會有啲發現啦。即係呢啲就好似寫生日卡啊、寫聖誕卡咁樣啦。即係其實上面講嘅嘢咧，應該80%都係廢話嚟嘅，但係可能就淨係得翻嗰2成。咁你可能過多幾年去睇咧，你就會有另一番感受啊，咁樣啦。跟住呢個假嘅開發啦，咁正路啦，即係開發直播嘅精華就我上年係應該，即係我上年係講緊2024年啦，2024年應該整得多啲嘅。咁2025年就整得少啲嘅原因，咁就除咗 Video 本身就開少咗啦，同埋休息咗半年啦，OK 之外就我都逐漸發現，即係開發直播其實係冇乜嘢好剪嘅，多數都因為佢有好多嘢都一直更新唔到，咁我唔怪佢啦，好冇？但係咁其實你開發直播冇新嘢 show 嘅話，叫話就真係有啲 slop 嘅。就有啲 OK 啦，即係我睇個台冇問題嘅，幾好睇啦，幾好笑，即係得閒打幾個 emoji 洗版 OK， 但係剪精華就冇啦，係咪？即係 OK， 講完啦。OK， 講翻 AC Shadow 啦，AC Shadow 就淨係得一個 PV 一個集啦，我記得好似40幾分鐘啩，咁我記得好撚多人睇嘅，而且的確係好撚好笑嘅，咁我亦都自問 PV 係剪得幾好嘅。TV 我認為我自己都係剪得 peak 撚咗啦，但係去到實際精華嗰個位就有啲遜色啦，都係我覺得應該都係有啲片段唔需要留落嚟嘅，但係我都係留咗。即係我覺得唔需要留落嚟嘅原因咧，係因為個主題重複，因為其實嗰個直播你87% 嘅情況下咧，嗰個主題都係講緊隻 game 就出 bug 咁樣啦。咁其實隻 game 出 bug 嘅嗰個畫面咧，可能佔咗成條片嘅32分鐘。但係其實係咪真係需要32分鐘去證明俾你睇，去話俾你聽啊？隻 game 會出 bug 呢個資訊咧？咁我覺得某程度上有啲位係可以跌咗佢嘅。但係我話專登留落嚟嘅原因，主要就係因為想呈現到嗰個荒誕嘅程度啦，即係隻 game bug 到嘅嗰個程度，即係成個直播都 bug 緊嘅最大問題係。但係就對演算法啊，對一條精華片嚟講係唔健康，非常之差嘅做法啦。咁呢啲都冇計噶啦。咁呢條片就都係啦，嗰個隱藏 channel 嘅事啦，都偏垃圾嘅其實。但係正常人睇 Coco 係絕對唔會知有呢個冷知識嘅，所以就都 OK 嘅，有一個剪精華嘅意義嘅，但係唔會係多人睇嘅精華。好啦，下一條片就係加班台嗰陣入嘅嗰個 Billion 嘅Scavenger Hunt 啦，聖誕 Scavenger Hunt 嘅嗰個精華啦。咁本身其實就拖咗好耐都冇剪嘅，因為我知道條片一定會剪得好撚長，都唔想剪咁樣啦。但係就因為賽馬娘嘅關係，所以最後剪咗啦。咁即係點解關賽馬娘事？陣間再講啦。好，我哋先講咗條片啦。條片本身我覺得係 peak 嘅，即係點都係呢個 level 噶啦。咁即係啲片段我覺得係好笑嘅，但係就真係整得好痛苦，因為條片真係好長，條片真係好長啊。翻譯真係好攰，但係好笑嘅，都值得嘅。咁後尾接嘅嗰個後日談啦，就我專登分開嘅，因為我知道只要有 Andy 嘅話，條片多數多啲人睇啦。但係後尾發現咧，長啲呢條片係多啲人睇嘅。咁我唔知點解啦，突然間 Andy 嘅嗰個魔力消失咗啦。咁可能我操作失誤啦，我唔知啦。但係即係佢作為後日談嚟講，即係我比唔上同一級嘅原因係因為佢冇乜技術成分啦，好簡單啦，同埋純 base 噶啦，純 click base 噶啦，咁啊有啲減分嘅成分咁樣啦。好，咁去到呢個賽馬娘精華啦，咁呢個就 peak 撚到傻閪嘅，咁就應該係我成個 channel 剪得最認真嘅一條片啫啦。咁
你有玩賽馬娘嘅人就會自然覺得條片係好睇啊！你冇玩過，我講啲乜都冇用噶啦。咁啱啱講話嗰個 VR Chat 係關呢個嘅賽馬娘事嘅原因，就係你睇條片就會明噶啦。但係簡單啲嚟講就係我喺賽馬娘度我就話如果我隻馬贏咗嘅話，我就會一日之內剪完呢一條片啦。咁結果我嗰隻馬真係贏咗，咁我就認衰仔啦，去剪咗條片咁樣。好啦，跟住就係呢個2集嘅，佢叫做 Mega 啦，咁就都係正正路路啦 NPC 啦，即係冇乜技術成分嘅，都最多都係翻譯得耐啲嘅啫。咁就嗰個剪精華嚟講就係人都識剪噶啦，即係你有個腦，你知道。通常 V 度對一個女 V 嘅片都多人睇，即係你知道咗呢個道理之後咧，就反而好撚易剪噶啦，成條片都咁係幾好笑嘅，即係我講到好似好撚垃圾咁，但係其實佢係幾好笑嘅，OK 幾好笑嘅，OK 嘅。咁跟住就呢個啦，全熟啦，呢條片就 peak 啦，掛上全熟嘅標籤啦，但係其實實際上係一條一個 playlist 嚟嘅一個歌嘅 playlist 嚟嘅，一個 mix 嚟嘅，咁就我個人覺得我砌嗰個 playlist 係砌得幾好聽嘅，咁中間都攝咗一啲幾有趣嘅 clip 啦，咁你如果得閒想聽下我自己執嘅 list，你可以睇下嗰條片啦。咁我記得好似嗰個置頂言論會有一個叫做文化子嘅 channel 啦，咁入邊好似係有鋪到即係嗰個 playlist 嘅純 playlist 版嘅，即係唔係冇前面啲三馬講嘢嘅嗰個部分咁樣啦。咁呢條片就總之你睇完就明㗎啦。咁跟住嚟就呢個啦。咁其實佢係幾好笑嘅，真係幾好笑嘅。但係亦撚到我傻撚咗為止咯。即係有90%都係英文相關語嘅情況下咧，其實我中文譯完你都唔知睇撚咗啲乜鳩嘅。即係最後都係解釋翻句英文俾你聽。咁就即係唔係完全唔識英文嘅人應該睇撚仲唔知發生緊啲咩事嘅，但係如果你識少少英文嘅話咧，應該會覺得好撚好笑嘅咁樣啦。咁呢條片就 S 啦，即係唔係，其實嗰個次序應該咁講咗呢個先嘅。咁呢條片就講嗰個 live MV 嘅嗰個分鏡嘅事啦。咁呢個就冇乜人會剪嘅，但係我自己就剪咗出啦，因為我好中意 live 嗰首歌同埋 MV，真係好中意啦，所以我就即係私心啦都剪出。咁值得留意嘅係，就係條片透露咗啦，其實 live 嘅嗰個 MV 咧 ，V 度嘅嗰個參與成分係好重嘅，而後面嗰啲 MV 咧 ，V 度就再冇講過話自己有冇參與過啦，所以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我覺得啦，係咪先？即係我覺得啦，就即係參與成分就少好多啦，即係都禮手掉咗俾人做，咁。即係掉俾人做有好有壞啦，咁我就覺得 live peak 有佢自己 peak 嘅原因嘅。咁 V 度我認為咧，其實佢知自己做緊啲咩嘅。OK， 就算業餘嘅人唔代表業餘嘅人廢嘅。係啦。我費事即係講太多啦。總之就 OK 啦。即係條片冇乜特別嘅，都係純翻譯嘅啫，冇乜剪接。咁呢個就 S 啦，即係呢個零操作零技術嘅咧。呢個就純翻譯啦 ，OK 啦，個題材都唔係話太多人睇，但係我中意就 OK 啦。我呢個咧就都係題材係好多人睇嘅，唔知點解好多人覺得好笑嘅，都係正常常啦。你識翻譯就做到噶啦。呢個係講Chinatown School 同埋 Live 嘅改詞啊，我搞改詞咁樣啦，幾好笑嘅，其實都成條片幾好笑嘅，但係就冇乜技術成分啦。即係通常我塞落 NPC 咧，即係90%都係我覺得冇乜技術成分嘅都塞落嚟。咁你基本上要脫離 NPC 就係我自己都中意啦，咁樣跟住呢個就係過咗6個月休息之後嘅開發直播啦。就我同你講啦，我唔係完全唔記得咗條開發直播係講乜嘢嘅。咁我可以見到thumbnail 咧已經講晒嗰個重點。咁我認為條片係完全冇睇嘅價值嘅，即係去到某個地步咧，大家都要明白其實開發直播本身係冇乜嘢睇嘅。但係我照敲嘅原因係因為咩？就係因為我再唔敲過呢一條開發直播嘅話咧，我就真係乜春都冇得敲噶啦，你明唔明？即係佢半年唔開台，難得開一次，我老閪都整啦，係咪先？咁跟住就呢3條係賽馬娘啦 ，S-Mon Gold 嘅，咁就佢係咪我中意嘅
題材，即係需唔需要去到人上人咧？我覺得就唔需要。即係S1 Go OK 啦，都算係有睇啦。大部分時候唔會啦，因為有好多 topic 我根本就冇留意開啦，唔知有咩好睇啦。咁我難得見到佢竟然會玩 Uma Musume，就有啲驚訝嘅。咁啊剪一剪，撲你個街，多人睇到撲街。講真啊，有個 comment 直情同我講話要唔要轉型考 S1 Go，我同你講，佢講得啱啊。但係我如果而家轉型考 S1 Go 咧，係賺喺度 fat 嘅，但係我唔會咁做。即係原因好簡單，就係因為我唔剪 Uma Musume 嘅話，佢其他嘢我要剪乜嘢？咁呢個自己諗啦。咁嗰啲主題就唔係我想剪嘅嘢嚟嘅，咁樣。下一條片啦，交 two 啦，咁都正正路路啦。有冇話特別中意？還好啦。即係最主要係當時冇乜嘢剪啊 ，Vido 嗰個 channel 冇乜嘢特別。咁啊，周圍見到啲交 two 去玩呢個嘅 Ozu 喎，跟住就貼咗首 New 三埋歌，竟然佢玩咗，跟住覺得，好想剪個精華喎，係咪？派個膠啊，有 New 三埋耶，跟住就剪出嚟啦，咁啊私心片咁樣，跟住就前面剪一剪私心嘅聊天精華咁樣啦，咁剪得幾開心嘅，但係冇人睇係事實嚟嘅，就係咁咯。因為 ASKL 精華啦，咁就唔需要解釋，明嘅就明噶啦。即係 ASKL 精華咧，你諗住同我講係要掉起頂級或以下。即係唔應該話頂級以下嘅呢三階咧，就應該係黐撚咗線噶啦。好，咁呢個就都幾好笑嘅呢個。去討論周邊呢個啦 ，New Toilet 啦。咁就我至今仍然唔明點解要唔出 New Toilet 啦。我有少少唔係太明咧，點解有啲人對 Brain Rot 咧好似好敏感咁樣啦？即係點樣講？唔係即係好厭惡咁樣啦。但係我認為去到某個地步咧，你都要明白就。算啦，唔好太過 judge 人啦。咁我總之我覺得純粹因為佢係 Brain Rot，所以唔去出呢件周邊咧，好撚愚蠢嘅事。咁大概係咁啦。OK，就跟住呢個 Coco 啦，自肥啦。正常講要西起最底嘅，但係其實個 F 我都有嘅，但係只不過冇人睇咁解。呢個 A Angle 啦，條片我覺得咧係偏 S 嘅，即係。佢冇咗以前嗰陣鳩味啊，我覺得冇唔係話特別鳩啊條片，都唔夠鳩，唔夠戇鳩啊條片，但係就即對於我嚟講係幾特別嘅體驗啦，即係我去翻譯一條 YouTube 片係我第一次做嘅，我諗應該就我從來未試過翻譯一條 YouTube 片而唔係直播記錄嘅，咁就幾好玩嘅，其實就 OK 啦，因為呢個又係自肥啦 OK 啦，賽馬良命嘅啦。呢度就1、2、3、4條 Cotton Tail 嘅啦，咁都係同 Mega 同理啦，基本上冇乜技術成分嘅，你有腦就剪到噶啦。唔識翻譯嘅話，Ctrl C Ctrl V 上翻譯就 OK 嘅。咁就即係都會講句，其實佢係好笑嘅。OK，如果係唔好笑嘅聯動咧，我係唔會剪出嚟嘅。有一啲係唔好笑嘅，唔好睇有嘅。OK，而呢個係好笑嘅。OK，但係我冇辦法俾上嘅原因嘅，因為我覺得有啲 base 嘅成分啦，而且我就即係我覺得呢種類型嘅咧就唔可以睇太多嘅，即係太即係我而家個腦仔都垃圾呢兩隻字，但係呢個垃圾係一個好。即係我唔係話緊佢差，而係即係好似食緊垃圾食物 junk food 啊，你明唔明？即係我係純粹形容緊佢呢種就好似食緊 junk food 食緊垃圾食物嘅垃圾影片，但係唔代表係差嘅存在嚟。OK， 垃圾影片有垃圾影片嘅存在價值，即係廢文翻咁樣，即係你睇動漫勁撚多異世界廁紙咁樣，即係異世界廁紙都有異世界廁紙嘅存在意義及係好睇嘅地方嘅。OK。尊重啦 ，respect 呢條片就垃圾噶啦，冇人睇嘅完全。而且就反正就呢個 design 最後都撤回咗啦，換咗新嘅 design 啦。雖然新嘅 design 我都覺得好撚柒嘅，咁有啲人中意啦，有啲人唔中意啦。OK 啦，唔緊要啦，反正我唔買。好啦，下一個Accessory 啦，呢個 base 撚到傻閪啦，盲嘅都識剪噶啦，唔需要任何技術噶啦。咁我有冇話特別中意條片咧？冇。OK，呢個就呢兩條片咧，就我俾任何一個街咧都好似出撚咗事啦。咁
NPC 啦，好冇？即係其實純翻譯嘅啫，都係嗰句冇乜技術含量嘅。咁啊，你夾硬講技術含量，嗰個技術就在於我夠膽死你老味剪40幾分鐘，同埋 thumbnail 標題下撚到完全唔知發生緊啲咩事咁樣嘅啫。咁總之明嘅人就明啦，唔講太多啦，自己睇置頂啦。OK。咁由呢個就OK 啦。呢條賽馬娘我就覺得剪得點都唔夠有馬紀念好嘅，原因係嗰個情節上咧真係冇乜特別。同埋都係嗰個即係冇乜笑點啊，冇乜爆點啊，乜叉都冇咁樣啦。佢後面最主要係睇嗰個直播嘅嗰 part 啦。咁嗰一 part 咧，你齋睇直播咧就悶喺度撲街嘅，所以我加咗好多沙井大學嘅一啲 chat 嘅一啲小 drama 啊、小趣事咁樣啦。咁但係就如果你完全冇睇過沙井大學嘅話咧，你就完全唔明條片係做緊啲乜㗎啦，就好撚 S 㗎啦。但係就點都要俾到人上人㗎啦，因為你完全係我私心，我都幾中意㗎啦。OK 啦，但係勁撚少人睇嘅，好似係呢個 channel 最少人睇嘅片添，唔知點解啊。跟住就呢個 Camila 正路啦，即係冇乜技術含量㗎啦，都係純翻譯㗎啦，都幾好笑啦。OK 啦。跟住呢龜兔賽跑咧都幾好笑嘅，我覺得即係 OK 嘅，即係呢個完全私心嘅，冇問題嘅。by the way，呢個都幾好噶，呢個都幾好笑啊！呢個係Vito 喺度係咁喺度鳩烏，唔知做乜撚嘢。OK，呢個就唔使解釋啦。講真，呢個成個系列咧係要直接掉落去最 top 咧都冇問題嘅。呢個唔得，呢個唔得。我之後再解釋。咁即係。等陣先，我發現我好似留咗 3D 直播。唔知啊，呢個係舊 thumbnail 嚟嘅，用住先啦。呢個舊 thumbnail 嚟，即係都係嗰句啦。其實好多 VTuber 嘅皮咧，我唔係話睇得太多 VTuber 啦，但係通常我都覺得冇乜特別嘅啲皮啦。但係去到 New Sama 咧，即係可能我真係投入嘅時間係多好多啦，對比其他 VTuber。就即係其實真係有啲感動嘅，即係 low key 啦，幾得意嘅，幾好笑嘅 ，OK 啦。咁剪接上其實冇乜功夫嘅，但係就嗰個主題上係好撚 peak 嘅存在，即係唔係 3D 直播呢個要低一階冇計。點樣講話？即係我覺得剪得有啲太長嘅，都係有啲操作失誤啦。但係上邊呢兩條就佢一定係要咁長噶啦，真係好好睇。咁呢個就比較近期啲嘅事啦。咁就講即係 Vito 難得係感情上係比較浮現到出嚟啦，就係好難得嘅事嚟。我只會話好難得嘅事，所以就一定要剪精華啦。呢啲避無可避，同埋就喺呢個剪 shorts 就剪得好認真啦。因為嗰排玩過一啲假 loot game 啦，就對於呢啲情節啦，即係比較可能有啲比較感動嘅情節咧，就冇乜抗力啊，冇乜抵抗力，就 hit hard 嘅。OK，真係幾觸動到我嘅，就係啦。條 shorts 就剪得比較有 feel 啲啦。我認為好大原因就即係除咗假料 game 之外，都係條 clip 本身就真係正，冇計。即係條 clip 本身就 peak 撚咗噶啦，即係鳩剪都多人睇噶啦。講真，唔講太多啦。好，呢個就幾好笑嘅真係，唔係真係好難得見到 Vito 咁樣大嗌法嘅，即係。我自己就比較都漏咗呢個啊，呢個擺低啲，因為呢個係閹割版啦。第一，第二就其實有啲重複噶啦，即係去到某個地步咧，你都要明白，即係其實佢講嘢，你發現都係重複緊。呢個就 NPC 啦，冇乜特別，即係我主要係自肥嘅呢條片係。然後呢個就知道嘅人就知啦，我唔講太多啦。我呢條片我唔係太想多人知道嘅。呢條片係一條不公開嘅片嚟嘅，好少人知嘅，好少人知嘅。跟住就呢個就OK 啦，即係我有花到我自己嘅心機嘅。咁佢好笑得嚟，有啲
笑唔出啦，即係你即係有啲地獄笑話 feel 啦，你唔係太夠膽笑，但係幾好笑條片。係啦，咁啊，目前嚟講啲片就清晒啦，就係啦。喺呢個剪接上嘅技巧嚟講，我覺得我自己提升咗唔少啦，而且呢個嘅 thumbnail 上嘅製作都好睇過之前好多啦，我覺得即係換個字體真係好睇好多，同埋即係比較熟習一啲軟件上嘅操作咧，可以整到出嚟嘅花樣都好多。標題都比較明白，要想自己想中意落一啲點樣嘅標題啊，點樣落法咁樣啦。私心片都係好似比之前更加多嘅，但係大概就咁啦，我唔知啊。